得一隻嘅點解？老虎係啲單獨生活嘅動物。但係獅子就係群居。係啊，獅子群居啊。點解會咁嘅？真係咁細下貓科嘅。唔係有種定義法係獅子唔屬貓科。獅子唔係貓科。前啲再影一次啊嘛。得閒前啲。我時間頂住。呢度得唔得？呢度再影。呢度再影一次。鴕鳥過馬路。影完老虎未？